歡迎收睇財經 Recap， 一個快速幫你歸納有咩財金新聞嘅節目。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同訂閱，多謝支持。中美貿易戰經過一個禮拜嘅互相較勁之後呢，似乎有降溫嘅跡象喎。最新局勢係點呢？禮拜六朝早，中方牽頭人國務院副總理何立峰就同美國財長貝森特、貿易代表格里爾 FaceTime。根據新華社嘅報導，雙方圍繞落實今年以嚟兩國元首歷次通話重要共識，就雙方經貿關係入邊嘅重要問題進行坦誠、深入、建設性交流，同意盡快舉行新一輪中美經貿磋商㗎。貝森特就話，兩個人就中美貿易問題進行坦誠同詳細討論，將會喺下個禮拜會面繼續傾，為今個月習近平同特朗普喺韓國 APEC 會面做準備。咁啱得咁巧，喺貿易戰入邊被視為鷹派或者係戰狼代表嘅李成鋼位置上就有調動喎。新華社公佈，習近平根據全國人大常務委員會嘅決定，免去李成鋼嘅中國常駐世貿組織代表、特命全權大使兼常駐聯合國日內瓦辦事處和瑞士其他國際組織副代表職務，由李永哲接替。金融時報上個禮拜二先引述美國一個高級官員話，李成鋼8月嗰陣時曾經向佢哋威脅，形容佢相當張狂，非常挑釁，又話如果事情發展不如佢意嘅話，美國將會面臨地獄之火。第二日就輪到貝森特點名批評李成鋼啦，特別提到佢8月嗰陣時係不請自來去到華盛頓，發表極具煽動嘅言論，形容佢係失去理智、精神失常，威脅美方如果繼續向中國船隻徵收停泊費，中國嘅反擊可能造成全球混亂。貝森特就話，或者李成鋼自認係戰狼，而言論有可能係不受控制嘅發言。當時中國商務部發言人就話，貝森特嘅講法係嚴重歪曲事實㗎，重申係美國一意孤行，執意限制措施，中國先不得不採取反制措施，呼籲美國回到對話協商嘅正軌。58歲嘅李成鋼89年喺北京大學法律系畢業之後就去咗對外貿易經濟合作部工作，做過反傾銷查處副處長、處長，商務部進出口公平貿易局壁壘調查處處長，又做過商務部進出口公平貿易局副局長、條約法律司副司長、司長。2021年就擔任中國常駐世界貿易組織代表、特命全權大使。今年4月佢被任命做國際貿易談判代表，被視為商務部嘅領導，而且短短4年由副部迅速升級為正部級。當時外界都預計佢會喺貿易談判入邊發揮核心作用。今次免職，有人就認為係揾李成鋼祭旗，為之後嘅習特會鋪路。不過根據商務部網站李成鋼仍然係國際貿易談判代表兼副部長嚟㗎。出身北大法律系嘅佢，去過德國漢堡大學深造法律經濟學，對世貿法律體系有深厚嘅研究，被認為係中國喺國際貿易法領域入邊最專業嘅談判專家之一。加上佢已經參加咗前4輪嘅中美貿易談判，今次免職更加有可能係確立佢嘅中美貿易談判代表角色。所以究竟係升定係降呢？就要睇下月尾李成鋼會唔會現身啦。至於美國嗰邊又點呢？特朗普喺空軍1號被記者問到今個月見習近平有咩打算，佢就話中國要做啲嘢，美國先會降低關稅㗎。特朗普相信中國會同美國達成協議，但前提就係要中國買返美國嘅大豆，至少要達到之前買嘅數量。又話唔想同中國玩稀土遊戲啊！特朗普咁急要中國買大豆，係因為自從今年5月起，中國就再冇買到美國嘅大豆啦。普渡大學商務農業中心研究員就認為，如果美國同中國未能夠達成協議，美國大豆農可能損失慘重，因為肥料、化學品、種子等等嘅成本上升，美國國內豆價下跌，都令到農民利潤收縮，被逼要囤積大豆，以免蝕住嚟賣，最終就會影響成條供應鏈，即係由糧倉到加工商，再到全國嘅鐵路網。而呢件事似乎正正喺美國發生緊。
伊利諾州嘅易洛魁郡一個谷倉咧就懷疑因為儲得太多滯銷嘅大豆啦，片段見到幾層高嘅石屎谷倉慢慢裂開，之後個窿就越擘越大，最終成座冧咗啊！好在農民發現得早，警察及早撤離民眾，先冇造成傷亡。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大家又點睇李成鋼被免職呢？歡迎留言討論下，中意條片就記得俾 like 同訂閱，下次再同大家財經 recap 啦。